安全起見咧，我想 check 下我有冇撳掣。嚇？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係史大夫。我係大夫。咁由於上次食喇沙嘅時候咧，食完個點心之後咧，我回味無窮啊，又想再食過。咁今次我哋係咪又要食點心咧？係啦，冇錯，今次我哋揾咗一間喺拔德諾附近嘅點心鋪啊。聽講呢間點心鋪咧係全新加坡應該係最平點心鋪喎。咁正？係啦，而且係佢開24小時㗎。開24小時啊？所以大家想食點心嘅時候咧，都可以隨時嚟呢度食。咁佢究竟有幾平咧？就係咧，因為佢每一樣點心咧都係賣過3新幣嘅啫。無論係蝦餃、燒賣或者包啊、蝦腸都係賣過3啊！咁啊，大家諗下可以有幾平啦？係咪我食10樣嘢都係13蚊。冇錯，但係咧過3嘅點心質素究竟係點樣咧？我哋就唔知啦。咁所以而家其實係試試佢。咁咧，其實我對點心係非常之高要求嘅，因為我之前都講過啦。我爸爸媽媽去做點心㗎嘛。所以你係從細就食點心食到大㗎啦。係啦，我每一日嘅早餐或者宵夜啊，都係食呢個點心嘅，叉燒包啊、蝦腸啊、小籠包啊、蝦餃、燒賣啊。仲有呢個咩？鳳爪鳳爪亦都係我最中意食嘅一樣嘢。我知道好多外國人咧都好憎食鳳爪嘅。係啦，嗱，今次我哋一定要試下呢個鳳爪，因為真係好耐冇食過啦。冇錯，我諗應該都差唔多2年啦。真係2年。係咯，因為呢個疫情我都翻唔到香港食。咁今日咧就我哋回味一下呢個香港點心嘅味道先。冇錯，咁樣就出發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就嗌晒我哋今日想食嘅點心啦。冇錯，我哋 total 叫咗8樣嘢。係啦，8樣嘢。係咯，見到擺滿晒張台啊，差唔多。係啦，其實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喎。係，其實都應該幾多，對兩個人講咗。係啦，但係喺個鏡頭裏邊咧，只係啱好擺得晒啲位嘅啫，我覺得。係啦，咁我哋先嚟介紹下先啦，好唔好？咁首先介紹下呢嚿嘢先，呢嚿嘢咧係呢個腐皮卷。係啦。咁腐皮卷咧係我香港裏邊其中一個最中意食嘅嘢食嚟嘅。我都係。我中意腐皮嘅味，好香。係啊，真係好好味。裏邊咧唔知啲餡係咪一樣？等我試下先。係啦，然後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香西餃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喺香港咧係完全冇見過嘅。但因為咧佢有芫茜喺裏邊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嗌咗佢啦。因為你好中意食芫茜啊嘛。係啦。等我試下。同埋呢個咧真係非常之有趣，我覺得。再嚟啦，咁啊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呢個蝦餃啦，係咪蝦餃？咁跟住啦就係粉果啦，你見到個粉果咧係有啲唔一樣樣咁，一陣再講下佢啦。然後仲有其中一個最中意嘅嘢啦，啱先都提到鳳爪啊，係啦，鳳爪。終於有鳳爪食啦，大家見到。跟住就係啦，跟住咧就係呢個叉燒腸。叉燒腸咧就非常之特別嘅，我覺得，同埋有啲經典嘅新加坡辣椒喺呢度。跟住仲有呢個燒賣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原裝燒賣，呢個蟹子燒賣啦，同香港我都幾似嘅，但係咧我又懷疑緊佢咧應該同上次喇沙嗰邊食嗰隻一樣嘅，因為差唔多，個樣都好似。咁仲有呢個就係呢個菠菜燒賣。係啦，我諗應該入邊係溝嗰啲菠菜啦，見到綠綠地喺度。係啊，聽到好健康。陣間試試先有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首先由我呢邊食起先啦，好啊？就食個蝦餃先啦。係啦，蝦餃先啦。哇，個蝦餃其實都個份量其實都1個3嚟講都算幾大方㗎啦。我都覺得係嘅，但係咧，你有冇見到佢包法好似有啲唔一樣？平時我哋包法咧應該係比較上面嗰個位咧，係冇錯，係會尖㗎嘛。佢係側邊個位尖㗎，因為似餃子係咪？係啊，似餃子嗰種包法係啦。但係佢餃子得嚟咧，佢都有少少餃子包法，因為佢有少少接近。係咪？但係咧，我覺得呢間鋪頭最特別嘅地方係咩咧？最特別嘅地方咧係佢哋嗰啲點心啊，全部都係單數嘅，有冇發現？係喎，佢唔係4隻嘅喎，係啦。咁可能佢平啦，或者意頭問題。係啦，可能我唔知新加坡同香港係咪有分別呢個數字嘅問題，係啦。但係我哋通常香港食嘅點心咧，都係4隻嘅，燒賣4隻啊，蝦餃4隻啊。咁當然有啲嘢係3隻㗎啦，譬如有啲貴價啲嘅，我哋叫做特點就3隻，或者精隻係啦。嗰啲就比較貴嘅嗰啲咧就得翻1隻或者2隻或者3隻嘅啫。咁唔緊要啦，我哋試下先。其實見到個皮咧都有啲厚啊。即係蝦餃嗰個皮有啲厚，係有少少分別嘅個皮，同埋佢個皮咧就有少少粉，我覺得，唔似香港嗰種，不過都係有少少特色嘅，我覺得，薄啲，呢就係比較煙韌咯，嗰個，同埋啲蝦都有少少分別，我覺得陣味，應該又係同香港嘅整法唔一樣咯，但係呢個就係南洋風味嘅蝦餃，唔錯嘅，有新加坡特色嘅蝦餃，我覺得過3嚟講，其實呢個質素係可以接受。即係其實過3嚟講，大家就即係唔好話期望咁高啦，係啦。
即係你唔好期望話食嗰啲好似酒樓、高級酒樓嗰啲點心咁嘅質素啦。其實過三嚟講，呢個真係其實係算好好㗎啦。其實我覺得可以嘅呢個真係 OK 嘅呢個，唔錯唔錯。好啦，依家就食下一個，食呢個腐皮卷先。譬如話腐皮卷咧，我覺得係呢度裏邊最，有4嚿喎原來。咦係喎，呢個看得暈啊！呢個 OK 啊，係啦。腐皮卷咧，我覺得係呢度最吸引嘅一個點心之一，因為佢個樣咧金黃色係咪？佢個腐皮都好靚嘅，炸得包得都幾靚啊！試下先。係啊，同埋你見到咧，佢腐皮咧，佢係包到食一食嘅。真係好足料啊！好味喎！其實邊個咩肉嚟嘅咧？幾好食喎！我諗應該係魚蛋嗰啲 feel 咯，魚肉嗰啲 feel 咯。因為真係食到腐皮味道好香啊！好味喎呢個，呢個要推介下呢個。唔知係咪因為佢炸嗰啲 friend 啦？真係好味，好香口呢個。呢個咧，我覺得係有可能好味過香港嗰啲。都有嚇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好。即係拍得住香港嗰啲。仲要過三。哇！佢啲肉真係好足料，你見到佢黐到食一食。唔錯。呢個喜出望外呢個。好啦，搞掂咗呢個腐皮卷之後咧，同埋呢個蝦餃之後咧，我哋就試下呢個比較有特色嘅香西餃。係啦，香西餃，佢樣咧真係非常非常之吸引啊！咁咧佢就用咗呢個燒賣嗰隻皮去包，似係啦，黃色嘅，金黃色嘅，係啦，同埋佢個包法亦係有少少唔一樣喎，又係似條餃子啊嘛嚇，呢個有啲似呢個燒賣嘅包法，但係佢啲肉冇逼出嚟咁解啫。哦係喎，佢係打橫咗個燒賣咯，係咯，即係冇咁瘦嘅燒賣。係啦，即係唔係圓形咯？係啊，唔係圓形燒賣。我覺得個芫茜味就唔係好重，即係對我嚟講就 O K 啱好嘅。呢個咧對我嚟講其實就麻麻地嘅，係啦，因為重啊，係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唔夠多呢個芫茜喺裏邊，咁可能佢因為有啲客中意食肉嘛，咁可能包咗肉落去咧開心啲，咁啊各有所好啦。可能大夫比較中意食多肉啲嘅，係啦，咁我比較中意食多啲嗰啲香西嘅，係啦，多啲香西嘅話咁香啲嘛，咁就各有所好啦。如果大家唔係話好接受芫茜嗰種味嘅話，其實呢個係 O K 嘅，即係我食係 O K 嘅，唔會話特別好重嘅味道啦，係啊，但係食落去有少少清新嘅味道喺度。其實都係 average 咯，講呢個芫茜可能大夫又覺得好味啲啦。唔錯，暫時嚟講咧，我就覺得最好食都係嗰個腐皮卷嘅。好啦，搞掂完呢個香西餃之後咧，我哋再試下呢個粉果啦，係啦。首先睇下佢個樣先，佢個樣咧係完全同香港嗰隻係唔一樣喎。係真係爭好遠啊！呢個樣。我哋香港食嗰隻咧係比較晶瑩剔透嘅，如果大家有食過嘅話，係啦，同埋佢係嗰個包法都係唔一樣，似啱先蝦餃嗰種包法嘅。係啦，同香港嗰種好綠嘅，見到入邊有好多蔬菜嘅。呢種咧就係好白啦，見到個皮膚。嗱，見到入邊有啲咩啦？大家可以試下啦。佢比較薄片，我覺得佢呢種。佢個味聞落去有啲似香港嗰隻嘅。但係個皮真係唔係好似啊。試下先啊！其實味道似喎。係喎，呢個味道係好似香港嗰隻，但係咧爭咗就係爭咗個花生嘅味。因為食香港嗰隻粉果咧，通常味都有種好香嘅花生味嘅，同埋香港個皮咧係晶瑩剔透啲嘅。但係呢個味真係好似已經做到我諗有80%。過三嚟講係真係唔差。其實香港喺酒樓食粉果咧，我每一次食咧，我都係啲嘢爆晒出嚟，因為啲料好多嘅。冇錯。你一咬第一啖咧，你啲嘢係會跌晒落你個碗度。係啦。咁呢個咧就可能一口搞掂。魚皮餃，咁有花生喎。你睇翻啦。咁可能係啲料差得唔勻啫，係啦。咁其實係有花生喺裏邊，咁即係一樣嘅。你即係一樣，只不過啲皮唔一樣啫。好。但我都係比較中意食香港嗰隻皮，比較煙韌啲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嚟呢度食點心嘅話咧，除咗啱先嗰個腐皮卷之後咧，呢個我都推介嘅。粉果呢個潮州粉果都係好味。我哋食呢個燒賣先啦，燒賣話晒都係呢個點心入邊嘅其中一個主角。我覺得係點心之王啊，應該係啦。你一講點心咧，一定係燒賣，冇錯。所以燒賣好唔好食咧，係評價一間點心店好重要嘅標準嚟嘅。係啦，你見到如果 size 其實都係唔錯嘅。獨特嘅味道喎，呢個又，同香港完全唔一樣。但係咧，佢個味咧係幾好食。同埋應該同上次喺喇沙食嗰個唔同咧，就係冇咁重嘅胡椒味。呢個 OK 喎，呢個燒賣，呢個係幾獨特㗎呢個味道。佢整呢個點心之王整得唔錯，係值得一試嘅呢個。佢雖然唔係嗰種香港嘅味道啦，但係如果佢係新加坡嘅新口味嘅話咧，我係非常非常之中意嘅。即係如果有個新嘅角度嚟評價呢個燒賣嘅話，其實係 OK 嘅。係啊，
唔係 OK 咁簡單，我覺得好食，覺得好食，好食。我係覺得average 啦，average 啦。其實真係唔錯，佢仲有啲蟹子喺上面。咁啊，講翻一個好有趣嘅小知識先啦。咁其實香港咧蟹子燒賣咧，上面嘅蟹子咧唔一定係蟹子嚟嘅。我聽講過係麵粉嚟嘅。係啦，係用麵粉同埋一啲顏色啊撈出嚟嘅一啲疑似蟹子嘅物體啦。係啦，咁大家下次食到蟹子燒賣嘅時候咧，就小心啲啦。即係可能通常貴嗰啲先係真蟹子。可能係，可能去啲咩酒店啊，食嗰啲咧先係一啲高級嘢。咁平時嗰啲我哋普通民間嗰啲酒樓咧，就未必係真嘅蟹子。但係我做咗幾次喎，真係。係個樣真係好似見到。係咯，係啦。所以點心呢啲咧真係好花巧嘅。係，好嘥心機。係啦，好需要一啲手工啊，同埋一啲知識去整到佢好靚。廣東嚟講係一種非常之好嘅一個審美。所以其實做點心都唔簡單嘅，大家真係唔好以為細細粒咁好易整啊，係咪先？好嘥心機。我非常之崇拜我老豆。同埋另一種小知識咧，就係做點心師傅咧，其實係幾辛苦。係有聽講過，聽講過佢工時好長。係啊，因為佢好早就要起身。係啦，就以我爸爸為例啦，佢平時咧就要凌晨3、4點起身。係啦，咁點解咧？因為有早茶嘅關係啦。係喎。係啦，咁就要預備定嗰啲材料啊，蒸定嗰啲點心啊，咁大家早餐嘅時候就可以食下嗰啲公公婆婆過嚟食嘅時候。係啊，咁所以真係一件非常之辛苦嘅事。冇錯，咁大家係食點心嘅時候都記得點心師傅其實好辛苦㗎，大家都要食晒佢啊，唔好浪費食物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佢有呢個師傅嘅名號咧，實至名歸。冇錯。好，我哋跟住試下呢個叉燒腸先。好啊，呢個叉燒腸咧特別喎，見到上邊咧有呢個係咪炸嗰啲葱啊？炸油葱啊？香港係好少見㗎呢個，但係我好中意食呢個。香港係冇乜見添啊，唔係好少見係啦。哇，好香啊！跟住隔離咧仲配一個應該係辣椒嚟嘅，3包辣椒啦。同埋呢個 size 咧，呢個叉燒嘅 size 咧，同我哋普通食點心 size 咧係少少唔同嘅。普通食嗰啲叉燒腸咧係比較長啲嘅，同埋闊啲嘅。呢個好似係呢個 mini 嘅 version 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喺香港食叉燒腸嘅時候咧，通常我哋都會淋豉油。係，冇錯。係啦，但係呢個咧好似我就冇乜見到有豉油喺上面啦。反而佢配辣椒。係啦，呢個可能係呢個南洋 style。係啊，南洋在地化咗嘅 style。係啦，而家試下先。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呢個啊！呢個咧，如果大家有印象，應該記得係呢個 Indomie，裏邊一定有嘅嘢，係啦。我哋呢個好香好香，係啦。我見到入邊每一條腸咧，其實都有叉燒嘅。哇，好 juicy 喎！又係一種唔同嘅味道嚇。同香港完全唔同嘅味道。好甜啊佢。但係甜得嚟咧，嗰種叉燒味咧係依然存在嘅。即係唔止得個甜味，佢係有種隱隱約約嘅好香嘅叉燒味。咁同平時咧，我哋喺呢度食嗰啲叉燒咧有少少唔同嘅。我諗你要配下少少呢個辣椒嚟試下先。係啦，我都想試下呢個配搭。好難夾。我決定食晒2嚿啦，因為咧真係佢唯一嘅唔好似係比較鬆散咯，我覺得。你見到佢係一夾咧啲叉燒跌晒出嚟，我而家夾起咧已經冇晒叉燒喺度。唔緊要，試下點啲辣椒先。其實呢個辣椒咧似 XO 醬，有啲瑤柱味好香。係啦，入面仲有啲蝦米好似喺度喎，好正嗰呢個辣椒醬。我諗唔要叉燒咧，就咁配呢個辣椒醬嚟食咧都好好食。豬腸粉咁樣。冇錯，真係好香嘅呢個蝦米嘅味。我而家試下呢個嶄新食法啊，將嗰啲炸蒜啊、炸洋葱塞曬落嗰個腸粉裏邊。因為啱先我啲叉燒跌晒出嚟，我就唔係幾高興，咁塞翻啲嘢落去。炸蒜腸啊。係啦，咁啊炸油葱。再點翻啲辣椒。南洋風味。呢個辣椒真係好食喎，我食到停唔到啊！呢個辣椒。其實佢唔算好辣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呢個唔算好辣。呢個係比較香。佢唯一嘅唔好似真係好散，好易好難嘅。呢個叉燒可以一試，呢個可以一試。一定要配翻呢個辣椒同埋呢個炸油葱嚟食，如果唔係食唔到呢度本地嘅風味。係啦，但係咧推介還推介呢個真係個皮真係爭一啲嘢咁樣，係啊，即係講嘅公句説話。好難嘅，太中散，太中散。你一夾咧就乜都冇啦。好啦，再嚟試食嘅咧就係呢個鳳爪。好，食鳳爪。係啦，鳳爪咧係我最中意食嘅點心之一嚟 ，Top One 啊，我覺得。我都係。咁我成日形容咧呢個食鳳爪咧係選腳趾嘅。其實係真嘅，所以點解外國人咁中意食嘅係咁解咯。係啦。其實係有啲即係難以接受一開始啊。係啦。但係我哋因為由細食到大咧，其實就慣咗。佢哋覺得喂腳趾成日踩落地下咁樣好污糟喎。我諗呢一幕要 blur 咗佢。我想講呢個鳳爪嘅 size 係比較細㗎嚇。香港嗰隻咧係，我諗可能由於係呢個比較平啦，所以揀翻呢啲比較細嘅鳳爪。香港嗰啲係普遍比較大隻啲嘅，大隻啲咧佢肉係比較多啦，咬係比較 juicy 啲嘅，同埋比較滑啦，因為啲皮夠厚。但係呢一個咧，其實我覺得係麻麻地嘅，即係唔算話好驚人，好好食。
average 咯，我覺得呢個 average 真係。同埋佢嘅汁都冇話特別入味啊。係啊，係真係唔係得入嘅。你點咗佢之後咧，都覺得佢唔夠味咯。係咯，鳳爪嗰隻味係唔夠嘅，同埋咧佢偏辣。佢有少少辣。佢有個顏色喺度，但係冇個味咯。係啊，真係爭咗啲呢個。同埋一個小知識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咧？就係呢個豉椒鳳爪啊。係炸嘅喎。係炸嘅？係啊，一開始佢係炸咗，佢先再蒸嘅。哦。係啊，所以先咁香嘅。原來係咁啊！你唔講真係唔知啊呢個小知識啊！我諗好多人都唔知。其實佢係熱氣嘅。咁蒸完都 OK 嘅，但蒸完之後其實應該 suppose 係更加入味嘅鳳爪係咪？但鳳爪個汁其實好重要，我諗個精髓真係喺個汁度。係啊，因為咧你見到如果喺香港咧，我哋有種飯，唔知道有冇啦，叫做鳳爪排骨飯。係啦，咁點解有鳳爪排骨飯咧？因為鳳爪同排骨嗰啲汁咧滲晒入去呢個飯裏邊啊。冇錯，咁就好香啊。冇錯。好啦，開心嘅時光過得特別快啦，咁最後一輪嘅喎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咧唔記得咗。菠菜燒賣。係啦，菠菜燒賣。我食見佢綠綠地就知入邊有菠菜啊，真係健康嘅 version。呢個個顏色咧有嘅，OK 嘅。其實我覺得呢個應該同原味燒賣差唔多味，之後加多咗菠菜。係啦，但係今次佢有蝦喎，你有冇見到啊？咦係喎，呢個有蝦。係咯，有一粒蝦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隻係咩味？呢隻味咧係韭菜餃子嘅味。係，真係一模一樣。佢咪韭菜燒賣？呢個可能蓋過咗啱先嘅腐皮卷喎，我覺得。我會極力推介呢個。同埋咧，呢個喺新加坡咧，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咧，好難買到韭菜。喺 NTUC 或者 Fair Price 呢啲地方係好難買到韭菜，所以食到韭菜味嘅真係有啲驚訝。係啊，因為我啲同事好似平時包餃子咧，都冇乜點包過韭菜餃嘅，因為好似真係好難。係啊，好少見到韭菜咯，除非話特別去一啲巴剎度買啦。係咯，但係呢個咧，我嘅 Top One，就變咗呢個啦。好，因為有加嘅味道。係啦，有加嘅味道。我哋啱啱咧就去再睇咗自己個 menu 啊，發現原來呢個真係韭菜燒賣嚟。係啊，我發覺自己真係黃金舌頭。係啦，我真係講錯咗，大家唔好意思啊。黃金舌頭表示唔係冇菠菜嘅，大家唔好誤會，呢個係韭菜燒賣。係咯，唔怪之咁勁嘅韭菜味啦，真係好香。冇錯，我係比較中意食一啲好香嘅一啲菜啊，香菜咁樣啦，好似韭菜啊，啱先嘅芫茜啊，我都覺得非常之中意嘅。好啦，今次咧我就試食完呢個點心啊，呢個1.3嘅點心係咪？係啊，過3一樣點心。係啦，咁啊 total 叫咗8樣啦，咁你加埋就係10個4嘅啫。非常平，10個4喎。兩個人分，每個人都係5個2啫喎。係啊，仲要食到唔同種類嘅點心。係啊，有8款點心。係啊，你平時食嘅飯，你5蚊都未必食到8種嘢啦。冇錯冇錯，呢個真係抵食，真係抵食㗎，抵食。味道嚟講咧，我覺得5分滿分嘅話咧，都有3、4分，4分我俾4分。我可以俾3.5嘅，中規中矩啦，唔會特別出色，但係又唔係好難食咁樣咯。喺我角度就係因為呢個價格嘅關係咧，呢個味道我覺得可以係4分。係啦，係值得一試。最好係咩？呢間鋪咧可以開24小時，同埋佢好多分店。係啦，咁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去附近嘅分店睇睇佢。呢個咧亦都係新加坡非常之特別之處啊！呢間嘢，因為香港你幾乎冇可能見到一間點心鋪係開24小時，好少咯。所以就話平時凌晨3、4點你要睇波，你想食啲比較健康啲嘅嘢，都可以嚟呢間嘢度。冇錯，係啦，佢仲有其他選擇嘅，有包啊、粥嗰啲嘅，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係啦，唔錯嘅選擇，佢選擇都非常之多，因為過3嚟講，佢都有唔同嘅嘢揀咧，真係一流。咁我講下我最中意食嘅嘢係咩先？我最中意食嘅嘢咧，咁就當然呢個韭菜埋啦。咁點解中意食佢咧？係因為佢嘅味道啊，令我諗起我嗰陣時媽媽包嘅嗰啲韭菜餃嘅味道，所以咧。呢個咧會係我最中意嘅一個食物之一嚟。呢個韭菜埋咧係比較少見啊，就算喺香港你都冇乜見到。所以真係特別之處係值得嘉許嘅。我嚟講啊，最中意食呢個腐皮卷啦，腐皮卷好香口咧，同埋入邊嘅餡真係包得好實嘅，好重料嘅，即係啖啖食落去都係肉咁樣，真係唔差，真係幾好食嘅講真。係啊，同埋過3價錢嚟講真係抵到爛啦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就結束啦。咁如果大家平時有去開邊一間鋪頭食點心，又覺得好好食嘅話咧，都可以歡迎啊喺下邊留言同我哋講嘅。因為我哋係香港人嚟㗎嘛，所以都好中意食點心，即係不時就會去揾下啲好食嘅點心鋪嚟試下。係啦，或者比較得意嘅點心都 OK 啊，即係譬如啊嗰啲咩豬樣嘅饅頭，啲蛋黃出嚟嗰啲啊，嗰啲都推介嘅。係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